各位梁廚美食嘅朋友，大家好，我係梁師傅。嗱，今日咧我做一個咧係天冷咧一定要食噶啦，尤其是依家落雨啊，又出邊又凍啊，咁啊最好食一個暖粒粒嘅臘味糯米飯。嗱，咁呢個糯米飯咧唔係淨係糯米嘅，我哋要溝一啲香米啦。就另外呢啲咧就係糯米啦，咁配搭咧就係一杯白米就溝2杯呢個糯米嘅。咁嗰啲糯米首先咧洗一洗佢之後，揾啲水浸一浸佢，浸佢1個鐘頭到啦。米咧就唔需要浸噶，洗乾淨就得噶啦。咁臘味咧，哇都幾豐富啊！嗱，有一個油鴨髀啦，有呢個臘肉啦，呢個白油腸同埋鮮潤腸嘅。嗱，哇真係好正啊！哇油鴨髀好正，成個髀。嗱，呢個臘肉咧肥瘦都適中啦，因為真係3分肥7分瘦。咁白油腸、潤腸非常之惹味嘅。咁當然即係一定要配啲菜啦。嗱，我有啲芥蘭，啲芥蘭好嫩，好靚啊！啲芥蘭心，跟住咧就係用呢一個紫砂鍋呢個慢燉煲嚟煮飯嘅，煮個糯米飯嘅，好用嘅呢個煲飯煲湯，呢個燉肉都非常之方便，一撳個掣就得㗎。呢個係叫做 Ritter K。嗱，嗰啲糯米我哋洗之後咧，就揾啲水浸一浸佢1個鐘頭先。咁嗰啲臘肉、臘腸同埋臘鴨髀咧，就我哋出一出水佢，因為佢都幾肥下嘅嚇。咁出一出水咧就去咗啲油啦，咁冇咁肥啦。嗱，咁我哋咧就出水之後2分鐘到啦，就撈起佢。嗰啲芥蘭咧，嗱，我哋有利用出個水嗰啲臘肉、臘腸咧，佢咪有啲油嘅，啱好啦。我哋先將嗰啲芥蘭咧，將佢淥一淥佢先，即係稍微淥得佢稍微有得腍腍地啦一陣再用一啲雞湯嚟再煮一煮佢咧，咁做係一個臘味飯嘅拌菜嚟嘅。嗱，咁嗰啲芥蘭咧淥一淥佢有啲油啊嘛，咁等佢有啲靈地啦，咁又保持佢青綠啊，咁跟住過檔佢。而家咧就嗰啲糯米浸咗1個鐘頭，倒咗啲水佢。咁呢度咧有啲白米，你就咁洗一洗得啦，白米唔使浸嘅。咁唔錯，即係將你糯米倒落去啦。咁我哋咧將佢輕輕撈一撈勻佢嚇。咁點解要加呢個白米咧？就係因為咧，你淨係糯米咧，佢食起上嚟係比較即係粒糯啊，而且即係比較滯啊，食得多糯米。但係加咗白米落去咧，咁就食起上嚟嘅口感冇咁滯咯，冇咁粒糯咯。嗱，咁水嘅比例咧係1杯米就對0.7嘅水，係用呢個量米杯量嘅嚇。1杯啲嘅米咧就俾0.7嘅水。大約咁樣啦，咁我哋呢度咧，即係總共係3粒米啊嘛，咁呢邊我已經量好咗啦，咁我哋將啲水咧就加落去，咁加到點樣咧？嗰啲水啱啱浸到啲米嘅，千祈唔好多啱啱浸到啲米啊！
嗱，呢度應該差唔多啦，俾晒佢啦，因為我量過啦。好啦，咁咧最後我哋加埋呢個臘腸落去啦，咁咧就跟住擺入個電飯呢個鍋嗰度去煮佢嘅。好啦，咁我哋擠咗落去咧，咁就要擺冚翻呢一個先，然之後先再將呢一個咧拍好佢。咁個掣咧就撳煮飯掣咯。嗱，呢個係煮飯掣。煮飯掣咧就係佢呢度寫0.4咧，即係話20分鐘嘅，大約係。嗱，喺煮緊飯嘅期間，我哋就準備一啲甜豉油喎，因為我哋食糯米飯梗有啲豉油㗎嘛。咁咧，我哋有一啲咧就係生抽啦，呢個係減鹹嘅頭抽嚟嘅。咁啊有啲味淋啦，1個湯匙，另外有1個茶匙嘅呢個黑糖，咁攞嚟煮一個甜豉油。就嚟得㗎啦，仲有0.1，所以就準備好啦。啱啱停咗啦，響咗。嗱，睇到呢個紅色嘅掣咧就係 keep warm 咁所以咧依家應該得㗎啦。咁我打開佢睇下先。好，咁我而家咧就打開佢睇下。嗱，記得好熱㗎個蓋，要攞塊布。哇，好靚啊，好靚啊，好香添啊！好，咁我哋咧將嗰啲臘味咧就夾佢哋出嚟，因為我哋一陣要將佢斬件嘅。哇，佢啲飯好靚喎！你睇啲臘味油滴晒落去噶啦，咁我哋一陣咧打餸佢先。嗱，咁我哋咧將啲飯打餸佢。哇，啲飯咧真係一粒粒喎，唔係黐埋一堆嘅喎。好，咁我咧就試下味先。嗱，大家睇到啲飯係咪一粒粒噶，唔係黐埋一嚿啊？好，食下味先。哇，非常之好食，真係。嗱，呢啲飯咧真係溝咗啲白米，1杯白米就2杯糯米啦。煮出嚟真係嗰啲米咧，同蒸出嚟差唔多喎，一粒粒嘅喎，唔會黐埋嘅喎。咁如果攞嚟做生抽糯米飯都幾好噶。咁咧就其實撳呢個掣咧，佢0.4咧，原來係煮40分鐘嘅，唔係20分鐘。喺呢度更正一下。好啦，已經將啲臘味咧就切好咗啦。嗱，咁呢幾個啦，臘鴨髀啦，仲有一啲白油腸、鮮羊腸同埋呢個臘肉添。咁用一啲灼熟咗嘅芥蘭半邊啦。咁呢度咧就係有啲甜豉油啦，唔夠鹹可以加落去啲白飯嗰度。嗱，呢碗飯咧已經裝咗出嚟啦。嗱，大家睇到嗰啲飯咧，真係一粒粒㗎嚇。同埋咧，佢嗰啲臘味喺面頭嗰度煮嘅時間咧，嗰啲臘味嗰啲油咧就滴咗落去個飯嗰度喎。咁咧嗰啲飯又真係好香喎，好好味嘅喎。咁我將佢打餸之後咧，就將呢啲就畢咗出嚟，面頭嗰啲有啲味道嘅。咁底下嗰啲白飯如果唔夠味咧，就可以俾少少呢個甜豉油落去食咯。哇，真係好正啊！希望大家都中意。嗱，呢個真係梁廚美食梁師傅製作嘅電飯煲臘味飯。多謝大家收睇，拜拜。
哇係，你睇下見到呢啲飯焦喎，原來呢一個紫砂陶瓷慢燉鍋咧，煮飯可以有飯焦嘅喎。點解咧？因為嗱佢好似一個砂鍋咁樣啦嚇，係陶瓷啦。咁其實咧，我哋而家煮個糯米飯咧係用臘味啊嘛，臘味咪好多油嘅。嗱，所有嘅臘腸啊、臘鴨啊、臘肉啊呢啲，全部都好多油啊嘛。咁佢一路煮一路蒸嗰啲臘味嗰啲油咧，就滴咗落去個飯，跟住滲到落去個鍋底嗰度啊。咁變咗佢一路煮嘅時間，佢咪變咗有飯焦咯，係嘛？咁如果你就咁煲白飯，梗係冇飯焦啦。佢就係因為糯米飯佢有嗰啲臘味油啊嘛。哇！你睇下好香脆嘅喎，你睇下成個飯煲都好多㗎。等我搣啲出嚟食下先。呢個太大嚿啦，太大嚿啦，少少啦。哇！真係嗦嗦聲喎，食大嚿添。呢個，哇！香啲聲咧都已經好好味道㗎嘛。好，咁咧我哋就同大家分享呢一個 Victor K 嘅陶瓷慢燉鍋。多謝大家收睇，我係梁師傅，極力推薦大家用呢個煲啊，真係非常之好啊！嗱，今日又做多咗一個煲飯嘅菜式，好啦，係咁啦，拜拜。